好，話咁快咧，又到8月份大愛啦。唉，時間過得真係快，眨一眨眼就唔見咗半年，眨多一眨咧又去到 Christmas 啦。咁係啦，因為8月份咧我嘅生活都有啲忙，喺呢個 video 嘅 at the end 咧就會 update 噶啦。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唔係有太多 favorites。咁但係 anyway 我都同大家好快分享一下啦，因為我覺得有幾樣嘢咧都好值得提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我嘅8月份大愛咧同埋 live update 嘅話咧，咁你就睇落去啦。你睇今個 video 咧，可能會覺得點解冇咗精華素啊，冇咗眼線筆啊、眼影啊、唇膏啊嗰啲咁嘅嘢？咁其實咧唔係因為我成個月都冇搽，只不過係7月份嘅大愛咧沿用於喺8月，因為我一路都用緊嗰啲嘢，咁我冇理由2個月都同大家分享嗰啲嘢㗎，你睇都睇到悶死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淨係想有個 disclaimer 話俾大家知，我唔係冇搽精華素，唔係冇搽唇膏、眼線筆，只不過咧係8月份嘅大愛咧，都同7月份係一樣嘅嗰堆嘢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就冇特別喺呢個 video 度再作 mention 啦。咁如果你未睇7月份嘅大愛嘅話，你又想知我中意啲咩精華素啊、眼線筆啊嗰啲咁嘅嘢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去下邊嗰度咧望翻我7月份嘅大愛咧，你就知嗰堆嘢咧其實係8月都用緊嘅，所以我唔特別 mention 啦。咁嗱有新嘢嘅都係啦，咁咧先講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就係 Fresh 嘅 Sea Berry Skin Nutrition Cleansing Oil， 就係一個落妝油嚟嘅，咁我就成日都講啦，我用落妝油咧用下咧就會爆粒粒。咁呢個咧我都用咗大概3個禮拜㗎啦，係都用咗咁多，冇爆粒粒喎 ，OK 喎。雖然佢望出嚟嘅質感咧好似好後生咁樣咧，但係捽上塊面度咧個氣味幾舒服啦，幾 relaxing 啦，又容易捽啦。跟住我覺得落面部嘅妝容咧係乾淨嘅，面部係啦，眼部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咧用翻呢啲咁樣2層嗰啲咧，跟住熬勻咗佢咧去卸咗眼嗰個妝先。同埋如果你搽啲咁深色嘅嘴啊或者嗰啲 liquid lipstick 嘅話咧，你都最好用呢啲咧去卸一卸咗個妝先，跟住後尾咧先再用油咧去成面捽嘅。咁 so far 咧我自己咧就係用 Makeup Revolution 呢一支啦，落咗眼同埋嘴先，跟住咧我就會再用呢一個咧成面連眼嘴一齊捽，有啲咩殘跡咧都捽得晒出嚟嘅。咁嗱，我覺得呢一個咧我中意佢嘅地方咧，頭先講過啦，氣味好 relaxing 啦。上咗塊面度捽嘅時候，感覺上唔係好厚身啦，乳化得好好啦。用完水落完之後咧，過完之後咧，唔會有一陣嘢嗰個感覺啦，但係又唔會覺得好乾嘅，係啱啱好嘅。咁我覺得摸落去塊面都係 soft 嘅。咁而落面嘅妝咧，其實我覺得佢落得乾淨嘅，因為我之後再用嗰啲卸妝水再去抹咧，都冇殘跡嘅。咁 so far 係一個幾 impressive 嘅產品，因為我用咗3個禮拜咧，都冇特別爆啲咩粒粒，所以係 good 嘅。跟住第二樣嘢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 Eternity 嘅新出嗰個 cream， 就係 Hydra Lightening Cream。咁其實我之前已經試過㗎啦，但係咧佢就俾咗一紮嗰啲 sample 仔我，因為嗰陣時貨未到，咁我所以就試過啲 sample 仔啦。咁其實試完都中意嘅。咁跟住佢翻咗貨 size 就即刻撲落去搶，係啦。咁呢個點解我咁中意佢咧？就係佢又保濕又明亮，所以變咗咧，我覺得2樣嘢都做得到。而佢個 texture 咧，因為佢另外仲有2款嘅，佢另外嗰2款咧比呢個薄身，呢個係3款裏邊比較滋潤嗰一個。但係如果對比起其他品牌嘅 cream 嚟講咧，唔係立嘅，唔係立嘅，因為其實 Eternity 嗰啲產品咧親膚性比較高啲，咁所以變咗咧搽完上去咧隔一陣又走音，隔一陣咧已經吸收晒㗎啦。咁跟住咧吸完之後咧，你摸到係有少少嘢喺度嘅，但係咧又唔會特別覺得好辣啊、唞唔到氣啊、要去洗面啊嗰一種咯。咁我最中意佢個效果咧，就係佢可以幫你 lock 住晒之前所有搽嘅精華素啦，跟住吸收得好好啦。跟住第2朝起身咧，你係覺得，因為我用清水洗面嘅，我係覺得佢仲喺度啦，因為洗到走浸嘢啊嘛，咁即係話佢嘅持久性好高啦。跟住同埋咧，第2日起身咧，塊面冇出油啦，或者冇掹掹緊啦，亦都係冇某啲位覺得好乾嘅。咁我覺得佢嗰個保濕啊、滋潤嘅程度咧係 good， 同埋係隔咗1個禮拜，即係我用咗1個禮拜到啦。咁跟住就會發現咧，皮膚係明亮啲嘅，係光啲嘅個皮膚。咁又唔係美白到一個 point，你由4度變咗3度啲顏色，唔係咁咯，而係你覺得個人係
好 glowy 啊，我哋叫做有光感嘅，即係你嘅膚色，但係光咗，唔係話面好暗沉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幾中意呢個產品，因為同埋我第二日起身咧化妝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啲妝咧都貼啲嘅。咁皮膚唔乾就自然啲妝會貼啲啦。即係你係過油或者過乾咧，啲化妝品先至唔貼㗎啫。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令到我啲皮膚咧啱啱好，咁啲妝咧都會比較貼啲 long lasting 啲啦。好啦，基本上我嘢講啊，仲有我想話我講完 skincare 添，未嗱呢一支嘢就係 Aesop 嘅 Parsley Seed Cleansing Mask。咁咧呢一個咧之前咧喺7年前同7年後嗰個 video 度咧已經講過我嘅 comment 㗎啦，我會拎翻喺下邊嗰度咧俾大家，咁我就唔長氣啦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如果你係 dry skin， 你揾緊一個 deep cleansing mask 嘅話咧，深層清潔面膜嘅話咧，咁如果你係乾淨皮膚咧，你絕對可以試呢個，因為呢個咧敷完之後乾淨得嚟咧，唔乾而有明亮感嘅，所以我覺得係 good 嘅，係啦。如果你想睇詳細用後感嘅話咧，就喺下邊嗰度咧就可以睇翻啦。跟住到呢個特別啲嘅產品都係 from Aesop 嘅，咁咧就係佢哋嘅hand wash 係啦。呢一隻 hand wash 咧，我會將個名擺翻喺個 info 包嗰度啦。呢隻 hand wash 咧，除咗個味好聞之外咧，仲要係佢入邊有啲磨砂粒粒。係啦，咁咧即係可以一路洗手一路磨埋砂，咁佢啲磨砂粒粒唔係好密嘅，都幾稀疏下嘅，咁但係磨到咯都 OK 嘅。咁跟住咧磨完之後咧，我發覺對手咧都滑嘅喎，係啊滑嘅喎，同埋係感覺上唔係太乾咯，咁所以變咗我都幾中意呢支嘢，我覺得又可以洗手又可以磨砂，磨完又對手幾滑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手乾嘅話，要搽翻 hand cream 啦。咁我覺得 OK 喎，啲紋又冇咁明顯，咁所以變咗咧8月都係大我嚟嘅。咁跟住去到化妝品啦。化妝品真係好抱歉得一樣啫，因為上個月講嘅嘢咧，今個月都仲用緊，咁啊冇乜新嘢。咁嗱Bodyography 呢個 Cream Foundation 係啦，呢個 Cream Foundation。咁點解中意佢咧？大家如果記得我去法國做 vlog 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呢個嘢成日出現嘅。咁跟住後尾咧，我就少用咗佢啦，因為夏天啊好熱啦，好立啦。咁我就少用咗 Cream Foundation。咁呢排咧又覺得啲皮膚乾乾地之餘咧，我之前咪同大家分享生咗2粒大瘡嘅，咁而家啲印都淡咗好多噶啦。不過如果我用啲低遮瑕度嘅 foundation 咧，係遮唔到，要落遮瑕膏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又醒翻起佢，因為呢一個嘅遮瑕度係高嘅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如果我好懶嘅日子，即係我唔想又搽完 foundation 又搽 concealer 嘅話咧，我就會直接用佢咧就搞掂，遮黑眼圈、遮印都唔使遮嘅。咁都 pretty much OK 㗎，咁跟住咧，所以就拎翻出嚟用啦。That's why 咧8月份嘅大愛，因為係我啲印啊眼圈嘅問題咧，我覺得呢一個超方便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去到 beauty 產品最後一欄啦，就係香水。香水咧，我就真係好中意呢支嘢喎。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㗎啦，敗家嗰陣時。呢支就係 Jo Malone 嘅 Midnight Black Tea， 係啦。咁呢一個咧，Midnight Black Tea 好好聞嗰陣味，茶味帶少少濃郁。我覺得算貴，因為其實你見到我今日呢個打扮咧，我已經 prepare for 呢個秋天嘅啦，已經因為期待秋天嘅來臨，咁所以我嘴又搽到好黑啊，跟住着埋西裝褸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呢一支咧 Autumn Time 非常之好嘅一個味道，因為佢其實清得嚟，佢都係濃少少嘅，咁有嗰個氣息喺度，同埋呢一個我覺得 long lasting 咯，因為我噴完成日咧我都仲聞到，咁亦都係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味道咯，係啊，唔識講，自己好中意嘅味道咯，咁大家可以去望下。咁我之前喺敗家 video 都講啦，呢支嘢係考貴得，係啦，呢支嘢而家呢一個 ml 數係175ml，當然佢係大 size 好多啦，175ml 咧就2900蚊，咁但係其實除翻開，你話係咪真係好貴咧？咁但係其實Jo Malone 100ml 嗰啲香水都已經係千零蚊啦，咁所以變咗其實除翻開又唔係
係真係貴得咁誇張，只不過因為佢係大咗 size 冇細 size 揀咧，佢就要焗你買2000幾蚊咁樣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好，跟住咧。喂，係喎，如果大家中意咧，都可以去聞下。如果唔中意咁濃郁嘅味道咧，佢另外有啲淺色啲嘅、清清地嘅嗰啲，咁我覺得你都會中意咯。但係如果你同我一樣已經係心神都 prepare for fall 嘅話咧，去聞下呢度睇下你 like 唔 like。Fashion favorites 都係得一樣嘢啫，揀最值得同大家講嗰樣。呢對鞋 from Gucci 嘅，咁我之前已經做咗 blog post 㗎啦，我會將個 blog post 咧拎翻喺下邊嗰度，咁大家可以去詳細睇一睇呢對鞋啦。咁呢對鞋咧就係銀色嘅 sneakers 啦，其實係閃底嘅，我希望個 camera pick up 到係閃底嘅。咁跟住前面有啲 details 啦，跟住後邊咧係有 studs 嘅，係啦。我自從買咗呢對鞋之後，我初初咧 to be quite honest， 我初見到呢對鞋咧，SA 叫我試嘅時候咧，我係咁樣。好羨慕咁咯，咁跟住後尾佢同我解釋就係話着咗上腳又 OK 嘅，咁跟住我就話我試下啦咁，跟住我一試咧就愛上咗，因為佢係好修長嘅，修到對腳，係啊，佢唔係嗰啲好臃腫嗰啲 sneakers， 佢係令到你對腳好修長啦，本身對鞋都屬於輕啦，咁着得舒服啦。同埋係可以行得好快嘅，係啦，可以行得好快，好舒服。咁所以買完翻嚟之後咧，就係咁着，係咁着，係咁着。基本上我唔理襯乜嘅，我都係着呢對鞋，我覺得好好襯咯。同埋佢銀色閃底咧，真係喺對腳上面嗰種閃咧，因為可能你咁樣望落去咧，又唔係真係誇張喎 ，OK 喎。同埋佢呢個咧係本身啲布料做咗閃嘅，咁所以變咗你唔會一路行一路甩閃粉咯。其實都有時幾尷尬。好似留條尾喺度咁樣，一路行一路甩閃粉，佢冇呢個問題，佢係唔會甩嘢出嚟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 ，which is 係 very good。我好中意呢對鞋。如果你哋諗緊，即係你之前中意呢個款咧，你諗緊你買唔買嘅話咧 ，highly recommend。我覺得好着得嚟咧，個樣又靚，有啲特別，但係又易襯咯。咁所以如果你睇中嘅話咧，係你知我想講咩㗎啦？去買啦！跟住到 live update 啦，咁其實諗翻起我8月嘅 live 都幾 dry 嘅，即係產品又冇乜點試啲好新㗎啦，又冇乜點試得好多啦。原因係8月1號我哋觀塘店同埋荃灣店開張，咁7月份嗰陣時已經忙緊呢樣嘢啦，跟住8月份開張嘅時候仲要打風咯嗰一刻，咁所以我都好多謝大家咧打風咧都過嚟揾我哋㗎，咁跟住後尾頭嗰2個禮拜都係非常之忙，因為除咗開完張之外啦，仲有好多 back end 嘅嘢要去執啦，即係譬如話爭人哋啲貨啊，大家 pre-order 咗啲嘢啊，跟住我哋係咁去追單啊咁樣，咁變咗頭嗰2個禮拜都係冇 live 嘅。都係忙嘅，咁但係我覺得 one of the highlight 就係雖然打風，但係我哋可以如期喺8月1號開多2間店，咁等大家可以買嘢方便啲咁樣。咁大家唔知我講緊乜嘅話咧，我會拎翻我之前嗰個 video 咧喺下邊嗰度，大家可以去睇翻。咁係咯，呢個我覺得係一個 highlight 啦，一次過可以開到2間鋪頭，咁pretty amazing 嘅。同埋我當日開張嗰日我就喺觀塘，跟住後尾2號嗰日我就冇出鋪頭，因為我要搞埋啲手尾。跟住3號嗰日咧，我又出咗去旺角，咁見到大家就有機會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啦。咁我係覺得每一次去到鋪頭同大家傾偈咧，係我唔知啦，我覺得好 encouraging 咯。係啊，即係好似我做片俾你哋睇，同你哋講有咩嘢好買，有咩唔好買，sort of 希望可以幫你哋慳錢之餘咧，其實你哋嚟到鋪頭揾我咧，我又覺得好 encouraging，因為你哋好 nice 㗎，你哋見到我就會話繼續努力，加油咁樣，跟住我又聽到我又覺得好窩心，原來係
努力係會有人睇到嘅。咁我每一次去到鋪頭嘅時候，其實同大家傾偈啊，大家成日都同我講話啊，好中意睇你啲片啊。其實好簡單呢啲咧，我已經好開心咯。我亦都好多謝大家陪咗我呢個 journey 咁耐。咁呢一樣係一樣特別嘅 highlight 啦，即係除咗開到2間鋪頭之餘，我覺得落到去係同大家分享到嗰個喜悅咧。我覺得呢樣又係最開心嘅。跟住我都唔瞞大家，坐啲先，我都唔瞞大家。點解好似今個 video 啲 favorites 咁少咁樣咧？咁其實頭嗰2個禮拜忙啦，跟住第3個禮拜咧，我覺得係第3個禮拜係 pretty shit week， 係啊，成個禮拜我都好 shit 個人，係啊，即係真係要講嗰隻字出嚟，好 shit， 成個 mode 好 shit。係啊，你見到我譬如喺鏡頭前面，即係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啊，啦啦啦，好開心咁樣。咁我個人咧 most of the time 都係 positive 嘅。我諗90% of the time 咧，我係 positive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係人嚟㗎嘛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有時咧都係嗰啲咁樣咯。咁跟住。但係嗱，如果當一個好 positive 嘅人咧，去到嗰個 mode 即係嗰個 mode 咧，就 pretty shit 嘅，即係幾 extreme 咯。因為你 most of the time 都係 happy person， 跟住有其實冇乜特別嘅，只不過係嗰個 week somehow 成個 mood 都係好覺得好厭世啊！係啊，我覺得我唔應該咁講，但係我同大家分享啊嘛，咁係啦，覺得好厭世啦。覺得點解有啲嘢唔可以做好啲啦？無論自己又好，人哋又好啦。跟住後尾點解咁簡單嘅嘢，有時我又講咗好多百次啦。咁當然係中間有好多 incidents 去令到我嗰個 week 係覺得我好厭世。我直情係冇見過人咯，除咗 Mr. Honey 之外，係啦，冇見過人，我係收埋咗自己㗎。因為我覺得如果我 bad mood 行出去嘅話咧。我可能將我自己嘅 bad mood 投射咗喺人哋身上，咁通常我 bad mood 嘅時候我都韞住自己 ，which is 都唔係好多日子會咁樣嘅，可以係 fine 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後尾嗰個禮拜就係咯 feel pretty shitty， 成個禮拜都係基本上我條眉係黐埋一字嘅咯，咁樣咯，係睇咩都覺得唔順眼啊，唔高興啊。跟住燥底啊咁樣咯，係唔 surprise 我講呢啲嘢俾大家知。咁但係我都係即係同大家 friend 咁，我想分享啦。即係我唔係話我成日都係咁高興咯。當然有啲嘢係會可以令到我唔開心啦。咁同埋嗰個禮拜發生嘅事就唔係一件嘅，幾件好多件黐埋一齊咧。跟住我就縮我差唔多爆炸咁樣啦。咁但係跟住後尾咧，我就同自己講啊，點樣可以開心啲咧？咁跟住就揾啲方法去搞自己開心啲。跟住咧，俾我揾到一個，就係喺屋企聽歌，跟住唱歌。大家都知道唱歌係唔得噶啦，咁所以變咗咧，喺屋企可以盡情喪嗌咁樣就 OK 啦。跟住翻咗去媽媽嗰度食下飯咁樣，食下啲家庭飯咁樣，咁有個 mood OK 咗啦。係咯，其實我覺得係好簡單嘅嘢就可以令自己高興少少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嗰個禮拜嘅 bad mood 或者係 sort of distress 咯，我覺得係，我未去到 depressed， 但係我係 distress， 我係覺得好 stress， 跟住係咯，即係 in general 大家都知嗰啲啦，睇咩咁順眼啊，睇咩咁高興啊，即係呢啲咁嘅嘢啦。咁跟住後尾我嘗試揾方法去開解自己，咁啊開心咗。咁跟住後尾到去臨尾嗰2個禮拜就因為開心咗啦嘛個人，咁所以又去諗下拍咩片啊，各樣咁樣啦。咁feel very inspired， 同埋有樣嘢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都係 highlight of August 嘅。咁就話說我唔知做1個禮拜定2個禮拜啦，咁就有條片叫做7年之前同埋7年之後嘅感覺啦。應該係 exact 個 title 係7年前大愛，今日感想。咁咧我冇諗過。大家會好中意嗰個 topic 嘅喎，咁我純粹咧就有一日行過 Sogo，咁我突然間
叮一聲就話，其實我以前用好多呢個牌子啦、嗰個牌子啦、嗰個牌子啦，咁但係究竟我而家用翻嗰啲產品，我會有咩感覺呢？咁跟住後尾有呢一個 moment， 我就覺得都應該幾 interesting 嘅，咁去 review 翻之前嘅大愛，咁因為時間過咗咁耐啦，各樣各樣啦，咁可能自己中意嘅嘢都會有啲唔同嘅，咁跟住後尾我咪去做咯，咁我就去買翻啲產品啊，翻嚟試啊，跟住再試完之後有個感想就同大家喺嗰個 video 度分享。咁我冇諗過大家覺得嗰個 video 好 interesting 咯 ，which is 係 a bonus， 因為係一個拍片或者寫嘢嘅人啦，當然有人讚你話你條片哇好 nice 或者係好睇，或者係你寫嘅嘢好睇，當然係好 flatter 啦。咁所以變咗我又覺得，咦？係啊 ，nice surprise， 咁亦都係因為大家嗰啲 positive comments 咧，令到我走出個谷底咧，跟住係 feeling inspired， 我覺得大家都中意睇片啊，咁我就拍多啲唔同類型嘅片咧，同大家去分享。咁係咯，所以就係咁，咁咧就都多謝大家。成日喺 YouTube 嗰度留 comment 俾我，我知其實我冇特別係逐個去 reply 啦，因為我都時間唔夠用啦。咁但係其實我有睇嘅，咁我亦都睇到大家譬如中意邊啲片多啲啊，唔中意邊啲片多啲啊咁樣，咁我就會再作未來嘅 adjustment 咁樣咯。咁我都多謝大家係成日都 feedback 俾我嘅，就係咁啦。咁係咯，8月份嘅 life update 就係咁樣，有 good 有 bad。跟住sort of this moment 拍緊呢條片嘅時候就 feeling quite inspired， 咁 which is 係 good thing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又同大家分享完8月份嘅大愛啦，同埋8月份嘅 life update 啦。雖然就好似真係冇乜太特別嘅事情發生，但係我就想 keep it real， 因為冇可能個個月都有咁多 favorites 㗎嘛，係咯，咁冇我咪同你講冇咯，有少少咪睇住先啦咁樣。咁我希望嚟緊9月咧，因為轉季咧，咁又可以試多啲新嘢啦。各大品牌咧應該又會出呢個 fall makeup 嘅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希望咧到時咧嗰個內容咧係會豐富少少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咧就再同大家分享啦，拜拜。呢堆咧就係我喺 ColourPop 入手咗嘅東東啦，大家知點解我要咧坐低喺度咁樣展示俾大家睇？因為如果唔係咧，